When now it's dark, I can't see anything. When there is light, I see the troubles here. Hello， 歡迎呢個水浸現場。琴日啊火燭啦，而家個鋪就燒咗啦，唔係燒少少啫，但係就水浸晒。好啦，影俾大家睇，係冇事噶。你睇下，係 bath bomb， 跟住係我哋嘅指甲區域啦，災難現場咁樣，但係佢係成地都係水嘅。哈哈哈哈哈！在水中央有難免一聲，好似落在湖上。Water，let's get wet。成個天花板黑晒啊 ！You light up my life。件事係好簡單嘅啫，我首先就係揾翻一啲要到嘅嘢，跟住就成個架抌咗佢就得噶啦。Yes。好簡單嘅，簡單 easy 啊！哈哈哈哈哈 ，simple 簡單嘅啫，所有嘢都好簡單嘅啫，輕鬆鬆。咦，我啲垃圾袋咧？讓我讓個垃圾長流連於你家，重重一種結巴，現在發芽。你唔好理我啦。我哋想我可從恐嚇就能夠。而你其實不必真的火燭。哇！是否很驚訝，講不出説話？沒錯，我是説你想火燭嗎？點咧咁樣？好簡單嘅啫喎，頭先講，但係真係執行嘅時候有啲唔係好簡單喎。堆咁樣嘅劫後餘生都唔知點整嘅啦，都去到呢個地步啦，何必咧？何必咧？咁掉唔掉好呢本書？睇到啊！留住溫度、濕度、感情和態度。望住呢堆廢墟咁樣嘅嘢係真係無從下手喎。點咧咁樣？好犀利啊！哇哈哈！哇哈哈！哇哈！怎麼啦？我知點解會掃跌晒啦？點解？我突然間諗起細個嗰時去嗰個咩基地玩，即係你一個有充滿濃煙嘅地方，你係咁撚樣行噶嘛？你有冇印象啊？玩過嗰個嘢？咪係中意解開啊！我而家仲喺度執緊個地嗰啲雜物，我要幾時先執到去佢災難現場嗰個位？沒完沒了。有隻 melody 跌落水，跌落水，跌落水。火燭啫嘛，你冇咁嘅樣啦。唱歌啊！你食屎啊你！唱歌！哈哈哈哈哈！什麼東西？花瓣咯。咪揾桶油油翻佢咯。悠長假期。哇！我覺得呢個比較緊要啲喎。Emergency！ emergency！ 你幫我丟我呢個紙皮先。你我相隔多麼遠。我呢個係嗰啲珍貴嘅得嚟喎。離別還是在一起，應該不怕旁人不服氣。明年或者晚了也過10年，當整個世界換風氣，就算貧病或失憶，這種堅決無人可比。看戰士多有仗，亦決心打到尾，敢不死。哈哈哈哈哈！